旺角地形似梅花，油麻地如番腮通氣。就係覺得好有趣，同埋可以令我哋去知道其他嘅文化。編劇好用心咯，因為其實之前喺中西區有開始睇嘅，每一次每一季呢都好唔同，好有心去搜集歷史。其實啲文化消失咗就係冇咗嘅咯，即係好似説書咁樣，其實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啲好重要嘅嘢咯。咁好多謝愛麗絲劇團呢喺度好努力咁樣寫緊呢啲令新一代啦，或者我哋呢一代會有興趣聽又有趣嘅説書咯。咁因為好多嘢都消失咗啦，咁其實佢今次講完之後呢，覺得哇原來如果我哋香港好多歷史或者好多好威水嘅嘢呢，係令到香港人好光榮。佢哋唱嘅歌呢，我哋係啱我哋嘅年紀咯，咁我哋覺得有啲共鳴嘅感覺，所以好開心。你哋嗰種嘅演繹方法咧，令我好容易吸收啊！雖然睇咗好多次啦，我都覺得好想睇，好想睇。發覺原來對香港都好多嘢都係好有興趣，但係咧都未好認識。咁知多咗嘅時候咧，個感情又多咗咯。雖然用歡笑去包裝啦，但係真係有笑有淚咯。有開心嘅時候啦，又唔開心嘅時候啦。但係咧，我哋都咧可以積極啦去面對呢個精神咧，我係每一次都係感受到嘅。香港大說書一定要睇。